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 啊，今日同大家開盒咧，係會開呢兩盒古董模型先啊。係創星模型，特登咧留俾我拍一陣嘅，因為咧佢話咧好快咧呢兩盒嘢咧就會ship 去第二度啦，有人購買咗啊咁好難得咧，原來係79年嘅兩件古董嚟嘅。咁佢仲講咗好多嘢俾我知。咁我亦都忍唔住咧，幫佢買咗依一盒，咁所以嚟緊嘅片咧就會首先咧就係依兩盒開盒啦，跟住咧就係我自己嘅呢盒開盒啊，千祈唔好錯過。嗱，我手頭呢兩盒咧，我揾咗好耐咧，先至俾我揾到個年份，因為咧雖然嗰陣時咧就即係互聯網就係好厲害啊，但係咧就未必有人喺79年咧就將啲嘢走去擠喺互聯網咯。嗱，呢度咧有個日本嘅網頁咧就有講79年嘅 Todoroki 1:12 Phoenix ER12啊，就係呢一架車啊。咁起碼咧我都有個證據揾到咧，應該咧就冇錯係79年嘅產品嚟。我啲同學咧嗰陣時有噏過伊泰利屋嘅，成日講伊泰利屋。咁咧就係呢個車頭嘅呢個贊助商啊，原來。咁但係咧，佢哋從來都冇講到依架車究竟係乜嘢車啦。可能嗰陣時由於咧即係好細個，連 Phoenix 呢個字都唔識讀啦，咁日文就更加唔知啦。Todoroki 呢個牌子又唔係雙星咁或者田工咁容易講俾人聽，咁所以咧成日講話伊泰利屋就係可能係呢一架啦。咁咧而家我手頭上呢兩架咧，雖然個盒就一樣嘅，但係裡面咧係兩架唔同嘅車。咁咧，創星嘅老闆都好好人啊！佢更加俾埋咧有一架已經賣走咗㗎啦。咁咧，但係佢影咗相就係呢一架。咁我哋冇辦法親身咁見到呢一架啦，但係咧大家就見到另外兩架。咁呢一架咧就即係名花有主啊！聽講係外國嘅人訂咗啦，咁而家就 ship 緊過去。而家我手頭上咧把握機會咧就有另外兩架啊！咁我聽日就還翻俾創星嘅老闆，佢又會再 ship 俾人㗎啦，咁大家就未必有咁容易有機會再見翻呢兩架真車。因為互聯網始終係互聯網啦，我都揾到啦。當時咧呢個應該係當時嘅雜誌嚟講，呢架車咧12,000蚊日元嘅。咁如果79年12,000蚊咧係比較田工嘅車咁上下價錢，但係佢似乎咧就係走向一個比賽嘅路線多啲。咁啊，另外俾我揾到咧最近嘅賣咗㗎啦，呢架已經砌好咗嘅稀有品咧，睇嚟真係冇玩過嘅57,000日元啦。咁我而家呢兩手頭上咧係 NIB， 咁可能咧更加貴啊。咁希望咧即係創星嘅老闆係賺得多啲啊。好事不宜遲，我同大家一齊開盒啦，我都未睇過，一齊睇下究竟咩葫蘆賣咩藥咧？第一架先，原來都砌好嘅。咁但係咧，呢個應該係嗰個架車嚟到已經係咁噶啦。咁裡面有啲乜嘢咧？有一張就係12,000蚊講呢架車嘅廣告，跟住咧說明書，跟住咧一張完全未用過嘅貼紙，係伊泰利屋。我哋啲同學成日講伊泰利屋，原來就係呢架車。跟住咧。嗱，應該咧係完全唔使，即係唔係嗰個有人砌過嘅嚇，即係架車自己本身嚟埋就係咁嘅樣啦，有人形嘅。咁亦都有一紮嘢咧，等你自己搞掂埋佢先可以開車嘅。睇嚟都係嗰啲工具啊，同埋啲 servo 接駁啊。咦，仲有條尾軸嚟嘅咧？呢嚿唔知道，係工具嚟，我相信呢個係工具嚟嘅。咁有啲齒輪等等啊，咁我俾啲近鏡睇睇先啊，因為咁珍貴嘅嘢，呢個我相信係工具嚟啦。咁有啲推杆啦，有啲六角匙啦，有幾多摩打齒咧？我而家見到有一個起碼，咁有啲推動齒，仲有啲推杆波頭。咁似乎佢呢啲波頭咧，就好似係比賽形式多啲啊！呢兩個摩打齒，一個細一個大啊。咁啊，大嗰個都係得10齒嘅啫，細嗰個得8齒啊。咁好似對唔住啊，你有啲
咁好似話咧，呢個係380摩打嘅，就唔係540摩打嘅本來。咁架車仲送張啫咩啊？講乜嘢啊？咁啊呢架伊泰利屋對唔住啊 ，Todoroki 牌子嘅遙控車送咗一張咁細張嘅注意事項啊！大家望下幾珍貴。咁咧我就調咗個位睇埋另一架。咁另一架咧，聽講係車款唔同嘅，個殼唔同嘅啊，但係車身應該一樣啊。咁唔知係邊架咧？睇嚟另一架咧係呢架，上面嗰架咧係呢架 ，OK， 下面呢架咧就係呢架啦。咁似乎有嘅嘢都差唔多啊，有張廣告紙、說明書嘅，呢個貼紙唔同啲。呢架嘅貼紙似乎彩色多啲，又有多本說明書，咁奇怪嘅。呢個有2本說明書喎，跟住咧又係嗰包工具啊，睇下呢包工具有冇啲嘢唔同啊？唔係嘅話，大家頭先錯過咗頭先嗰條都可以望一望呢包，冇大分別。嗱，憑住啲橫紋啦，嗰啲透氣橫紋咧，我就判斷到呢架咧就係呢一架。OK。應該就係保時捷嚟嘅，呢架咧就唔知跟邊架啦，依個伊泰利屋噶啦，呢架就係 Phoenix 啦嚇，即係呢一架啦嚇。咁咧對唔住啊，保時捷嗰架咧應該已經賣出咗啦。我而家手頭上嘅啦，上面嗰架咧就係呢一架，叫 GRDS 74。下面嗰個就係呢架，日文自己睇啦，應該係 Phoenix 咁上下嚇。咁個人形咧都係突出嚟嘅，嗰陣時啲比賽車嚇，亦都咧全部應該係380摩打嘅。嗱，我唔係為任何嘅利益嘅，我淨係為興趣嘅啫，所以咧我都要將所有講嘅、見到嘅真事講俾大家知啊。我淨係攞到呢架出嚟啫，因為呢架咧。下面咧就冇黏實嘅，已經離開咗啦。咁你睇嗰張紙已經鑄到咁樣噶啦，所以咧我希望擠翻落去都冇人知道啊。咁但係呢一架咧就仲係黐實咗喺個車盒裏面，我真係唔可以拎佢出嚟，費事搞彎佢。咁大家望到咧，成架車咧個底板咧，咦？唔係鋁喎呢塊，可能係鋼喎。鋼底板嘅車嚟喎。嗱，如果有人知道呢架車嘅話咧，就話俾我聽啦。但係我個重量啊，同埋個質感啊，我估嘅啫啊，應該咧就唔係鋁嚟嘅，啊唔係鐵就係鋼嘅嘢嚟，咁得意嘅嗰陣時。咁啊，你睇個齒輪幾粗，大家睇唔睇到咧？啊，380摩打齒啊，呢個似乎咧就係最大個摩打齒啊。嗱，跟嚟嗰兩個咧，頭先講過有個咧就係10齒，有個就係8齒，呢個唔知係咪9齒咧？我依個要一間數一數，定係最大呢個咧？咁啊，跟住咧就係嗰個有瓦叉，好暢順嘅瓦叉。咁你話呢個瓦叉好唔好過田宮第一代嘅瓦叉咧？我覺得好過。OK， 好相近嘅嘢嚟㗎嚇，同田宮嗰個咁，但係嗰陣時380製式。咁咧，你見到呢兩嚿黃色呢兩嚿咧，應該咧就係電池嘅盒嚟嘅。咁啊，擠啲電池喺裏面嘅，咁個擠咩電池咧？會唔會就係 NICD 咧？最有可能就係 NICD 電嚇，擠喺裏面。咁即係話咧，你唔使焊嘢嘅，你就咁懟嗰啲三陽嗰啲1.2 W 嘅 NICD 落去咧，4.8 W 應該行到架車嘅。因為有段時間咧，真係4.8 W 應該行到，但係嗰個接收係有啲困難嘅，接收行4.8 W 咧係好悶嘅，好多時候都係行6 W 嘅，會唔會又叫你擠求4粒電芯咧？有機會嘅嚇。咁咧跟住咧個電變係一個無段變速嚟嘅，但係呢個無段變速咧有冇得向後咧？咁我估計下先，咦唔係我頂住喎，呢嚿嘢頂住咗喎，睇嚟冇得向後喎。
喺嚟向一個方向嘅咯喎。咁佢會發過嚟，咦？唔係，係可以嘅。完全發過嚟嘅話咧，係可以褪後嘅，褪後又係無段變速，向前又係無段變速嚟嘅，應該啊。如果我冇搞錯嘅話，睇下係咪先？係啦，因為嗰兩塊銅片咧就係唔同極嘅，分開咗嘅嚇，絕緣嘅。咁所以咧係會調轉行嘅架車。咁中間擠乜嘢咧？睇嚟就係遙控元件啦。個 servo 應該咧，其中一個轉向 servo 應該擠到前嘅位置就拉喐呢個轉向。咁你睇嗰個轉向咧，呢個都係好有心思嘅嚇。你有比較田宮79年嘅物件咧，佢唔會俾兩個波頭你啊。咁所以咧 Lola 80年咧就真係可能向住呢個方向咧去挑戰。咁但係呢架車咧，意大利屋企人係咁講嘅話咧，嗰陣時應該有翻咁上下戰鬥力，亦都俾我擰下咧，哇！嗰個虛位好少嘅，咁當然佢係好實啦，但係我覺得擰落去咧好有信心，好有信心佢轉彎嘅時候唔會亂咁點嘅嚇，即係唔會好多虛位咁，真係幾好啊！咁冇啤領咧，冇啤領嘅，係銅杯士嘅。咁但係咧條胎咧似乎好正型嘅，有冇虛位咧？有虛位嘅，因為銅杯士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大概直擔就係咁啦。咁有冇嘢調校咧？似乎少啲，但係嗰個 caster 咧差唔多8度啊。camber 有冇 camber 咧？似乎係0度 camber， 睇嚟又見唔到任何嘅負 negative camber 啦嚇。咁車尾一定冇啦，因為直軸嘅。因為有條中間有條軸嘅，係有個差速。咁啊，大家感受下呢架車1:12嘅平路車啊，嗰個泵把大到咧殺死人。如果呢架車同一架76年嘅934田宮車一撞咧，呢架一定贏啦嚇。咁咧呢度突然間發現咧，我就咁搣開呢一個橡筋嘅物體咧，就可以拆咗呢個桶出嚟。呢個桶咧就裡面可以插2粒 NICD 落去，就再拍入嚟呢度，就變成可以換電芯咁，都幾得意。最令我覺得特別嘅咧就係架車兩架車都跟嚟架摩打齒係10齒砌咗喺個車度。咁而佢俾嘅2包，即係各自1包嘅零件咧，裡面嘅齒咧都係一個10齒，一個8齒。咁點解冇9齒嘅咧？咁啊令我覺得好奇怪嘅。照計唔係搞錯嘢㗎。如果我去推出呢架車，我都會選擇因為10同埋8咁嘅車咧，就擠個9咁咪最合理啦。唔通嗰陣時咧有啲嘢出錯？咁如果你玩過呢啲車嘅話咧，就快啲話我哋聽你嗰陣時嘅經驗啊，同埋分享下啦，唔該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，老人家睇真啲咧，原來仲有第二邊嘅。咁我相信賣咗嗰架咧，即係而家已經 ship 咗俾人嗰架咧，就係依架936嚟嘅。而家我手頭上咧應該有一架叫伊泰利屋子電嘅殼，呢架我哋見唔到啊，暫時。同埋呢架我哋見到嘅 Phoenix， 我哋未見過呢架 GRD S74， 就見到呢架。OK， 而家手頭上有呢架黃色啦，同埋呢架伊泰利屋子電。如果你玩過呢啲車嘅，是但一架都好啦，即刻即係留言啦。咦，另外一個發現嘅咧就係原來佢可以買 NICD 嘅電，就擠落去呢架車度嘅。咁啊當然有要買埋啲叉機啦。咁即係話咧，而家呢架我哋見到嘅呢一架咧，呢兩架咧。嗰兩個桶咧唔係俾 NICD 電喎，係俾中電嘅喎。咁咧頭先嘅嘢咧又勾銷啊！就大家即係原諒我啊，一路發現一路話俾大家知。睇嚟呢兩個咧真係插咗中電入去換電玩嘅。咁啊啱啱好錄哇，就冇咗呢個唔夠電壓嘅問題。咦，好彩咧呢度有英文，咁有啲嘢咧又同大家更正下啦。嗱，其實就
個泵把冇問題啊，都係一個好輕嘅堅硬嘅泵把啦，撞死人嘅泵把啦。跟住咧嗰個轉向咧 pillow 波即係波頭嘅有。咁嗰個中間嗰個servo saver 咧，佢叫 torsion crank。咁如果撞擊嘅時候咧，就唔會咁傷害到你個 servo 嘅。咁個 chassis 真係有講啦 ，Duralumin 即係話一種合金鋁嘅底板，就唔係我頭先以為嘅鋼或者鐵啦嚇。17S Duralumin plate 比較重身嘅一種合金鋁嚟。跟住咧380摩打或者540都得嘅。咁你可以考慮改540嚇。咁嗰條車胎咧就係海綿胎啦，咁仲要係特別佢哋嗰個牌子嘅。咁個車鈴好拉欄製造嘅，就唔係塑膠咁，所以爛啲啦嚇。跟住就有 differential gear 啦。咁咧你仲可以，你就揀，如果唔同電咧，你應該揀唔同嘅齒比啦。啊，原來咁多資料啊！咁如果清楚呢個 Todoroki model 嘅呢個品牌咧，亦都多啲留言啦。因為似乎佢咧唔係淨係出1:12嘅車嘅，唔係1:12咁簡單，好似有1:8嘅，同埋其他唔係平路車咁。如果你玩過又知道嘅，請你多啲留言啦。因為咧呢架車咧，我相信咧比較另類嘅。咁嗰陣時咧，亦都咧係比較貴嘅。咁我哋嗰陣時咁細個啊，真係唔會買得起啊！咁但係你哋有機會係有錢噶嘛，或者即係年紀比我哋成熟啲嘅。咁如果你玩過呢啲車咧，快啲話俾我哋知多啲嘢。係無論幾留戀都好啊，呢啲咁嘅古物咧都要同佢 say goodbye 啊！因為有人要咗，名花有主啊，但係能夠入手一陣間摸下，同大家分享下，始終係人生嘅樂事啊！嗱，我要喺度多謝創星模型嗰兩位主人翁啊，因為佢哋咁為得我諗，佢知道咧呢兩盒模型咧一旦去咗個擁有者嗰度咧，就未必會翻嚟香港喎。咁如果你有類似咁嘅模型嘅話咧，你都係要即係諗清諗楚咧先好賣俾其他人，因為咧通常啲人講話賣一盒就少一盒㗎啦嚇。咁我呢度咧好幸福，亦都大家咧有眼福咧望一望呢兩盒79年嘅古董。咁如果中意呢啲片嘅，請你 like， 請你 share， 請你免費訂閱啦。同埋咧，跟住嗰個播放清單咧，可以睇翻之前嘅所有古舊模型啊。支持我啊，繼續留意下一條片啊！再見各位。